咁今日咧，我哋又再翻嚟咧，都係 A 啦。今日新增咗好多新怪物啊，譬如係呢隻啦。不過唔知邊度，嗱呢隻好嘈呢隻就係啦。阿叻佢行得咁快嘅。喂呀！大好，好煩啊！救命啊！正在玩。帶你哋睇下 Lost 啦，仲有呢隻 Jingle Bell， 我哋出去揾下 Lost 啊！死緊，走啊！我阻住門口啊！救命啊！你係咪好靚仔啊？走先啦，走啦。你唔理。我哋去一齊玩下 Lurker 啊，咪先？阿 Cus 俾人放咗。唔追啦！佢轉彎好快㗎，大家，所以你都要轉彎好快。之前應該俾大家聽過 LMS 嘅。你個嘴，喂，你喺度教時可唔可以唔好？哦，死咗。踢一隻嚟啊！好靚仔啊！踢唔到。請問你喺度做咩咧？可唔可以唔好再喺度？靚仔喎，Look！請問你喺上面做咩咧？聽講話咧，3樓好似都有後室嘅。請問你喺度卡機？大家，我哋而家直接上3樓。呢隻啊！邊度嚟㗎阿 Gus 啊？大家啱啱有冇聽到阿 Gus 嘅？啲，我走先啦，太恐怖啦呢度。咁我哋咧帶下你哋點樣去啊？咁呢度都係上樓梯啦，好普通啦。係咪先？你用 bug 可以見到。咁我哋睇下 back rooms， 真係後室。都見到喎，哇好高。嗰個邊個嚟 ？Gus， 快啲落去，我哋快啲落去玩下 Gus。我哋唔去啦，我哋改變目標，因為我啱啱聽到 Gus 嘅嗌聲，但係嗰個好似又唔係 Gus 嚟，嗰個 Lurker。點解你要喺度？呢個應該係新嘅殺人，我第一次見。嚟啊！我唔係跳咗嘅咩？好煩啊！有冇啲觀眾過嚟睇啊？我咪冇嘈啊 Gus， 你真係嘈到嘔！哇，仲落埋 back rooms 啊！Lurker 都嚟埋，跑唔過。喂，
啊，不如我哋轉個顏色啊！我哋轉 Lurker 嘅顏色，黑色啊！大堂。我而家變咗黑色嘅人啦，我變咗 Lurker 啦。嗰個咩嚟㗎？阿吉斯落埋嚟，勁喎！哎呀我。可能你哋睇呢部影片、睇呢部嘢嘅時候咧，準備一下部耳機啦吓！哇嚟啦！係咯，走！哇！嗱，叫咗你哋準備好耳機噶啦，你哋因為咧呢部影片可能會嘈到你間屋都震埋。好靚仔喎你，唔過嚟追啦！跳，阿吉斯咧？請問你行咩？你行邊㗎？睇先，我哋先上嚟一下。又俾新怪物！嚟啊 ！Oh my god！ 請問冇喐？我唔喐。喂，我明明冇喐啊！你唔係盲嘅咩？啊女啊！我希望呢部嘢片唔好俾，我哋走。阿卡斯都嚟埋。你哋一家就好似，呢個應該係我叫得最多次嘅一部影片啊！你個咁靚仔啊！我唔知點解你識跳嘅咯，今日我未拍片玩嘅時候咧。佢轉得好快啊！唔知點解。哇，咁咯！吉士你啦！
！Oh my god！大跳，新發哥，啊！好啊！我已經對呢啲怪物冇。我見到啲咩啊？咩嚟睇下 LS？ 哇！一個、兩個、三個屍體，冇出去啊！上次應該俾大家聽過 LMS 嘅。唔知啊，兄弟。大家可以如果想聽完整版嘅話，上呢個網站之後你就會見到 Lurker Chasing Theme， 然之後你按入去就慢慢欣賞啦。我邊度嚟咁多金㗎？你冇偷嘢喎，就知道啦。去玩下吉啦，我哋。你係咪大跳？啱啱見到啲咩咧？驚咩嘢嚟？有金喎！我哋先睇下怪物地方，好似有 Lurker 嚟㗎。冇，快啲去買！好彩我行得快。Speed run。救命！Oh my god！ 金，我而家好需要金。Lurker 喺嗰邊。唔得貨，買一下先。大跳，走。吉斯。點解你識跳？玩下 Lurker 啦。我哋快啲去，準備4、5。
我哋跳上呢度。哇哦，係咪好靚仔啊？我明明冇喐啊，大哥。有金啊！我要偷走一個藍金啊！再嚟偷走一個藍金啊！我哋先睇下阿 Luke 去咗邊啊！仲喺嗰度，好勁！我哋先準備好4 ，OK， 賣，賣，睇有啲咩買先？我哋去玩 Lurker 啦。呢條片大概應該20分鐘到。我哋揾個怪物先啦。我想做一樣嘢，不過要揾一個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差唔多㗎啦。今日呢條片就差唔多㗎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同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下次再見啦。